OK，我哋拍一拍佢。我哋正式開始啦。好，你講緊係收唔到㗎，你拍一下先收到㗎嘛，你拍咁多下收唔到嘅。我哋開始，我哋同鏡頭打招呼咯。Hello。我哋使唔使講一下我哋個名？因為我哋好似一直都係冇即係自我介紹過。係。我哋要介紹啲咩？我叫 Patrick 啊，你好啊。我叫 Ryan。我叫 Marcus，你好。係啊，咁我哋遲啲喺 IG 度再詳盡介紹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咁我哋今日好成功啊！我哋轉頭見咧，我哋有8個 subscribe 啦，同埋有50幾個嘅 followers。哇！我哋第一集已經非常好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成功可以開到第2集。8個 subscribe 係咪包埋我哋3個嚟？我唔知你哋有冇 subscribe，我淨係我用咗一個 account subscribe。即係都係喎。 6個。有冇好意啊？4個。你太太有冇 subscribe 啊？有冇 subscribe 啊你？我哋今日會有神秘女聲會突然間出現，但係如果神秘女聲你想聽真人嘅話咧，咁就要敬請再 subscribe。再係啦，可能你夠 like 就可以開多20個 subscribe 嘅話就會開放嗰個超獎權啦。係。流量密碼係。流量密碼就辛苦你太太咯要。Sorry， 對唔住。辛苦你太太。咁我哋今日係要講呢個香港人最中意嘅旅行啊！哇，正啊！咁我哋講一講我哋最深刻嘅旅行經歷先啦。你哋有冇咩最深刻嘅旅行經歷？最深刻嘅旅行經歷，搭唔到飛機算唔算？搭唔到飛機，咁即係唔係去旅行喎？你淨係唔係係嗰陣時係喺越南翻香港搭唔切飛機，咁咧。本身咧就喺越南一個芽莊嘅地方，其實香港人而家好 hit 嘅芽莊嘅地方咧，咁我哋就有冇直航到㗎？有啊，即係香港去芽莊。香港去芽莊，然之後就芽莊翻香港都有嘅。哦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個機其實就班次唔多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你 miss 咗一架咧，其實可能要第2日先至可以翻去啦。咁嗰日咧，你知芽莊其實係一個都幾多即係海灘啊，同埋好多一啲叫做玩啲叫做自然嘢啦。其中有一個嗰個公園咧，你係可以喺一個好高嘅一個崖嗰度跳落嚟，係有 feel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咧就係我同我太太咧就喺嗰度就玩，但係我哋係喺搭飛機之前最尾個 spot。咁就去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喺深山嘅一個公園入邊，咁啊做呢一樣嘢，咁好靚啊，成啊咁樣啦。咁原來咧喺嗰度翻出嚟咧都要好多時間嘅喎。咁結果咧，我哋就為咗玩多啲咧，就入多啲。咁但係點知咧就出嘅時候咧就喺架飛機都嗰時好似係 miss 咗佢嗰個 online check in 嘅時間，然之後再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話唔俾我哋入閘啦。咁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因為第2日我哋喺香港做嘢，咁所以咧第2日我哋就即刻由芽莊就飛去呢個胡志明市，再由胡志明市就飛翻嚟香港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就第2日嘅朝頭早先翻嚟香港。哇！即係你即刻買下一班機票，即刻買下一班。咁咪成個 trip 嘅錢喺度咯。係啦，所以成個 trip 嘅錢嚟㗎咯。所以成個 trip 嘅錢嚟㗎。哇！係啊，所以奉勸大家就係最尾嗰日要預鬆少少時間。哦。都好多人成日都 miss 機嘅，我哋都 miss 班機嘅。我未試過 miss 機啊，但係我太老定咯，通常即係你覺得哇，你去旅行咧，你就會突然間喺機場好渴望要買杯咖啡㗎嘛。即係你去到機場唔知點解你 default 咗就一定要買杯咖啡咁樣。咁我係有呢個機制嘅咁樣。咁但係經常都因為買咖啡而爭啲出事嘅。咁咧第一次咧就係總之我因為多搭 budget airline 啦，搭廉航啦。咁廉航原來係以前嘅廉航好啲嘅，佢哋可以俾帶嘢食去㗎嘛。咁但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多數都唔得。跟住咧我就咧唔知大家喺香港國際機場咧，咁咧Express 咧，佢一係咧就喺嗰個叫200幾，一係就500幾㗎嘛。咁500幾你收到500幾咧，你就會預多啲時間啦，因為你又搭車又搭船㗎嘛，即係你又要搭嗰個火車，跟住再轉嗰個巴士，跟住先至去到㗎嘛。咁但係咧如果係200幾嘅話，就係搭一架火車，跟住就到。咁跟住咧，通常就唔知點解你永遠都覺得好多時間㗎嘛。
跟住咧就走去排 Starbucks 啦，係就永遠都會排一陣隊噶嘛。係你你有冇 app 嘅咩？咩啊唔係可以用 app 嘅咩？個？Starbucks 因為我都好少飲啦，咁所以你就會突然間去行，你就會是但啦，都照飲啦咁樣。咁跟住一係咧，跟住咧就有一次咧就係一係就好快咕飲晒，跟住一係咧就係我有一次就係同班 friend 去，跟住然之後咧沖唔切咖啡，你知道沖唔切咖啡，因為佢真係山閘啦咁樣。係。跟住就最後唔知點樣就轉咗買支水就算啦，但係都 OK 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你咧飛機好乾燥嘅，咁你就要買即係咁樣啦。跟住另外都係突然間唔知點解永遠喺機場沖咖啡啲人，你都會覺得佢沖得特別慢咗。係，但係其實係應該唔關事嘅，但係純粹嘅感覺就係有啲因為你要搭飛機啊嘛，係啊。要講。我上次就係、我最近一次去旅行就係我同另外啲 friend，另外嗰兩個 friend 就係變成最後一個登機咯，就係、因為買咖啡，就係咧去咗本身我見勁少人，即係可能得一兩個，我見冇人排隊，咁我都係排第二個咁樣，咁我咪買咯。咁嗰間咧就係、percentage logo 嗰間，咁我見哇新嘢喎正啊，買杯咖啡先咁樣，咁跟住咧，跟住點知我得一睇啲單。嗰成7-8杯喺我面前嘅，點搞啊？跟住一睇個鐘又唔掂啦咁樣。咁本身咧，我係有一刻係諗過棄咗杯啡都走先嘅咁樣。咁但係好彩就係喺我即係叫 time，即係喺最後一刻都叫做買到嗰杯嘢飲咯。咁我即刻咕飲晒佢就上機咯，好濕碎嘅呢啲。你喺機場你會唔會入 lounge？我就唔入嘅，通常冇得入咯，但係我都試過一次入。其實而家幾好嘅，我次次而家有 lounge 去機場咧，我都點都會食碗魚蛋粉嘅喺個 lounge。哦，你係因為信用卡積分？信用卡，積分信用卡，而家啲信用卡係可以入 lounge 到噶嘛？係。同埋我發覺到係唔同嘅 lounge 喺唔同世界各地嘅地方咧，佢食嘅嘢係唔同嘅。係啦，即係唔係淨係一式一樣咁樣。咁嗰陣時我就次咧都係想預鬆少時間，可能個零鐘頭就入去嗰度超下。係。係啦，嗱，如果你識飲咖啡咧，係幾好嘅嗰度。係啊，但係嗰度你就唔會飲咖啡，你就飲酒㗎啦嘛。飲啤酒。你有得入去做嘢咯，或者好多人都而家入個 launch 會做嘅。係咩？會㗎。咁慘？我因為佢係 business trip。係啊。哦。係啊。好多。以前就唔會咯，以前就會喺快餐店度買嗰啲餐嚟食就哇好正啊咁樣，而家就知道。你已經係唔同咗個格調啦，已經係。就可以去 lounge。係一霎下。但係你有冇試過淘寶 lounge？冇試過，聽過有人講咯。我試過啊！我嗰次就係飛歐洲，跟住中途喺杜拜轉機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咪杜拜？係杜拜阿聯酋啊嘛，杜拜啦。跟住杜拜轉機，跟住咧就咁燙2-3個鐘。咁你就覺得其實我就 OK 嘅，即係我自己一個人喺即係 cafe 嗰啲 OK 嘅咁樣。咁但係嗰陣時咧一行咧就可能6個人咁樣啦，我一家4口，跟住再楞多一 pair。夫婦咁樣，咁嗰班夫婦就即係年紀比較大啲咯，可能係60-70歲嗰個，即係退休人士嚟嘅咁樣，咁就你唔可以淨係 hea 佢喺個 cafe 度就坐2-3個鐘咁樣，係即係好辛苦啦。對於一啲上咗年紀嘅人，跟住咧就我哋已經聽到有啲經驗就係話可以淘寶 lounge，咁我哋就試下淘寶啦，就真係有咯，100幾蚊，跟住就可以入去飲酒。咁我哋淘寶啲咩咧？即係個 pass 咁啊？係啊，佢就會 send 個 QR code 俾你咯。咁你嘟個 code 咩啊？香港都有㗎。你可以去淘寶食魚蛋粉嘅，80幾蚊嘅啫都係，好似180蚊咁樣。跟住佢有嗰啲淘寶 description 㗎嘛，咩國泰專屬優惠咁樣嗰啲㗎嘛。咁你要你係即刻做嘅？即刻啊！佢即刻 gen 個 code 俾你咯。係啊，咁就叫做可以過到2-3個鐘，因為等轉機咁樣都要啲時間，可能要休息下。係有個好處嘅，有 lounge，你可以沖涼啊嘛。係正。但係我啲冇㗎，我啲冇㗎，真係一個 buffet，跟住你硬爆入去唔得㗎。冇，佢本身個 lounge 就係冇得沖涼，佢冇得沖涼，佢本身個 lounge 就係冇得沖涼。有啲叫長梳，即係可能一張凳，跟住你可以挨到勁後嗰啲 sofa 咁樣，同埋有個按摩椅咁樣，即係有1-2架咁樣啦。咁就有一啲 buffet 咁樣，杯咖啡飲咁樣，可以煎隻蛋，即係有杯酒咁樣。
都唔可以話超，即係可以食啲，即係可以去舒服啲、寧靜啲嘅環境食啲嘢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樣咯叫做。但係就而家我去英國嗰時候就可以做呢件事。淘寶 lunch，你就轉機直航。未買啊！哦5月去啊，5月去。5月去而家都未買？ 5月去而家要買㗎啦咩？嚇？未平啊嘛，未得閒。咩啊？2個月嗱，今日錄影係3月15號啊！你5月係正常要買。我5月中去越南已經買咗。半年前買啦，應該係嘛？計緊假期。你要越嚟越貴㗎喎。越貴㗎。差唔多，好似俾人吹緊啦！我邊英國啲 friend 已經吹緊。你係咪諗住唔去㗎？其實去請大假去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就你攞咗未啊？因為我大假要夾前後日啦，即係可能爭1日2日啊，而家仲傾緊嘅。哦。係啊。係喎，你會 prefer 攞假先去旅行定係？我 prefer 攞假先去嘅喎。定係？但係你哋唔會攞假先去嘅咩？咁如果有個假放唔到，你咪轉唔到咯張機票。死嚟咯！嚇？我未試過喎，我次次都係買個機票先攞假喎。買咗機票先攞假。係啊。哦。我份工唔得，所以我要攞假先至可以買。我都係。我未試，因為我唔知嗰份工定點樣啦。嗱有一次咧就係、因為咧我唔知聽過江湖傳聞咧，就係、如果你攞假，你只要係2個禮拜之前講，係咪咧？唔係對你好好喎。唔關事，係你同你同事夾嘅。例如我工作就同你同事夾咯，同事放咗咪冇得放咯。哦。因為我哋工作係，但係越早得唔得咧？咁就睇下你都有鬥早，即係我例如我可能而家 mark 咗5月嘅，其實大家都知嘅。係。咁但係可能啲咩意外嘅 project 上啦，咁如果走咗可能真係冧檔，咁你都要立法埋。可能我以前份工人工低啊。嗰陣嘅唔關事。part time 喎。唔係啊 ，full time 嚟㗎 full time 嚟㗎。但係咧，因為嗰啲 contract 工咧，佢得7日 annual，同埋咁你搭埋咁點算咧？即係你個個同事請嗰個禮拜咁點算咧？成個批包運作唔到。我未試過唔批假，因為我覺得因為我好多時都 no pay 啦咁樣，跟住 no pay 好似叫大 X 晒咁樣。唔係㗎，嗱我嚟咗3月尾，我本身想請假啦，我哋要。跟住咧咁啱真係有個同事，我哋有個同事請，即係喺銀行叫 block leave 啦，即係佢唔可以掂公司嘅嘢。係。咁變相就真係少嘅人，咁我就諗請2日都請唔到。即係佢唔係話唔得，你夾硬嚟得嘅，咁大家關係唔好咯。咁佢哋好似又即係踢晒腳咁就算咯。哦。係啦，好傾啦，要傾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有時候就好掣肘咗，做都冇翻工添。啱啊，最緊要冇翻。你試過㗎？之前唔翻工。係有1年咯，冇翻工。但係呢個係咪下個 topic 啊？我下個 topic 再講啦。係啊，有排傾。呢個係下個 topic。都係個好嘅經歷嚟嘅。你咧？你最深刻嘅旅行咧？旅行啊，咁我嗰時咧都幾多，其實我去旅行都幾多災難嘅，即係喺好多我朋友眼中咧，我都成日好似會去意外啦，即係大家好似叫我去旅行就小心啲啦。咁啊賣個關子啦，其實我去旅行都試過撞車做手術，上報紙，啊都人哋都出過事，係你有做過撞車做手術上報紙，同一單嚟嘅。唔係同一單，分開上報紙都有，唔止上咗1次啊嘛我。係啦。4單。係啦，咁跟住救咁有我哋陣間會講下啦，可能都試過，因為我都玩潛水㗎嘛，都試過救下啲人突然間浸親啦，都唔係大嚴重浸親嘅，係啦，得小事嚟嘅。係咩事啊？嗱，如果去旅行嚟講咧，咁我好嗱，因為我潛水咧我外國學潛水嘅，係。咁咧其實潛水係有水試呢件事啦。係。咁啊水試嘅時候咧，你有時候咧就可能要你游100至200米啦。咁我哋嗰時喺海灘游嘅，咁我嗰時咧就未夠18歲嘅，我考嗰時。第一個潛水牌，咁咧就同我爸爸嘅同事一齊行，係啦，咁我哋游水啦，咁好快，因為我哋以前係泳隊啦，咁啊游水好簡單啫，食飯咁啊，咁游到咧，咁啊喺個海度遊緊喺度等啦，跟住咧無啦啦叫人掙扎，即係總之就係佢游下突然間掙扎啦，跟住我就去，因為我哋都有即係游水游得多咧，都有拯溺比賽啦，咁去救人啦咁樣，咁就真係去拉，就我第一次拉真人，真係救真人咧，應該係15歲。係，不過嗰人咧就1.8幾，同埋掙扎嘅1.8幾，同你平時去即係比賽拉嗰啲咧有浮台嗰啲唔同。通常咧喺你學拯溺嘅時候咧，俾你救嗰個 patient 咧，通常游水應該叻過你嘅。你諗下即係我覺得真係叻過你啊，梗係叻過你啦嗰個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呢個咧就真係唔識㗎，咁啊真係拖翻佢。咁佢都好在叫做唔係叫真完全唔識啦，佢係可能太冇游水抽筋，佢好驚，咁我拖咗翻去啦。咁嗰次嗰個人 fail 啦。咁第二次咧就係我去 grad trip 啦，即係旅行。
咁都幾好笑嘅，因為你嗰時啱啱畢業啦，咁你我住 hall 啦，咁我層個即係成層男仔咁就一齊去啦，咁啊去馬來西亞，我就去，因為我摸查到即係任賢齊有拍嗰套戲，叫《夏日摸茶》咪咁叫一套咁嘅嘢。唔知啊，唔知。係啦，咩唔係我年代喎？唔係我年代 YouTube 係啦 YouTube 咗啦，係啦，我哋問下。係啦，咁樣跟住咧，總之喺個島度去拍嘅，咁所以個島就出名，就變咗一個旅遊景點啦。咁嗰度有潛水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第一件事咧就間 book 得好平嘅房啦。咁但係馬來西亞係熱嘅地方嚟㗎嘛，book 咗個冇冷氣嘅，嗰時唔識睇，但係6、7條友一間房，都幾誇張㗎。間房咪就係一間平時旅行嗰啲房仔嗰啲咯，唔係一定唔係啲咩總統套房啦，你可以想像到。但係酒店嚟嘅 hostel 咯，而我記得就。但係即係咁咪碌有架張床啊？就2、3張床， 3張床。即係你本身諗住係3張單人床定係3張雙人床？好似係雙人床。哦，咁一人瞓半邊咪得咯？都有一半邊咧，但係冇冷氣咯佢。都幾辛苦嘅，好在1日啫，我哋過渡1日，跟住入到㗎啦。好平啊嘛，諗住幾廿蚊，好平好正啊！我計嗰條數係平。唔得㗎，好服㗎。但係而家你唔得啦，即係嗰時細個就 O K 咯。好啦，咁入到去啦，咁就我哋揀浮潛啦，係啦。咁咧好笑嘅，有啲人咧浮潛係死都唔着救生衣，其實要着救生衣啦。咁有啲人我哋就死都唔着啦，有啲人。咁咧有啲人水性差，一唔着咧又遇溺喎，真係好在今次喺隔離，即係大家好多人啦，咁就遇溺見到一個，咁就一個捉咗佢上水啦。跟住第二個咧就着埋救生衣，但係咧佢即係大家浮潛就將個頭擺落水。浮潛都會遇溺嘅咩？係啦，嗱點樣浮？佢點樣遇溺？浮潛浮喺面嘅喎，遇咩力啊？嗱好笑嘅，佢就着救生衣啦，然之後咧佢一浸咗喺水度，真係呢個真係唔識游水啦。佢又大膽喎，咁好啦，睇住佢啦，跟住喺水度啦，然之後個頭擺咗喺個水咧，咁睇到魚咯。係啊。但係咧佢哋嗰時就冇嗰條管啦，即係吸氣嗰條管冇啊。咁佢唔識方法冇啊？冇俾佢冇。即係佢係冇咁樣，跟住就上翻嚟再睇報告。係佢預你咁樣。佢預你咁嘅嗰時嗰啲架撐比較落後。簡陋。唔係我哋而家幾多年前啊？可唔可以介唔介意講？10年前咯，有10年啊！即係10年前係2015年。13年。係啊。我09年浮潛都有管嘅喎。唔係嗰啲係唔知有冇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嗰人跟住，唔知佢冇攞定嘅，可能啲架撐。係。跟住咧，總之冇架撐。好笑啊！跟住咧，佢擺塊面已經開始掙扎咯，即係啱啱落水掙扎，好笑啊！真係睇住好笑咯咁。因為咧，你如果你好遠救人咧，你就會有啲驚。咁你咁多人喺隔離，真係好似大家靠咁近啦，咁你唔驚啦。咁就佢跟住佢又幫人擰翻住個人，咁個面向天，咁就可以唞下氣啦。哦，咁就係第二次。跟住咧仲要咧上報紙咧？嗰次冇上報紙嚟，咁啦，嗰時嗰人。呢個就係第2次嘅遇溺。係啦，遇溺事件啫。好啦，咁上報紙就係因為我嗰時有 work holiday 啦。係。咁 work holiday 咧，咁我哋去農場做嘢啦。係，繼續。係。去農場。係啦，去農場做嘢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嗰時就坐朋友車啦，咁朋友咧就直撞落棵樹度，直路撞樹，84 mile 撞落去嘅。哇！係啦，咁嗰時咧就架車就凹咗落嚟，撞傷咗個頭。咁咧死得㗎喎！裂咗個頭咯，裂咗個頭，裂咗個頭蓋咯，跟住就死唔去。咁佢而家而家在生嘅。你講我個 friend 定我？你個 friend。我個 friend 冇事嘅，我個 friend 擦傷少少。咁邊個裂咗個頭？我咯，我裂咗你啊？係啊，我裂咗個頭咯。跟住裂咗個頭，然之後後面有個澳洲人就見到我哋啦，癲喎！揸架車入嚟啦，然之後咧佢就見到我哋，撞咗車喎，跟住就幫我哋拉，因為夾架車夾住咗，拉咗我哋出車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嗰時咧就搭人生第一次。裂咗個頭，即係其實你係界損咗。個頭蓋裂咗。頭蓋裂咗。跟住嗰時做手術就係碎片掹出嚟啦。碎片哇！掹碎。你死裏逃生喎。我死裏逃生啊！嗰時未有信仰添啊，跟住話，但係咧就見到啲咩啊？你有冇見到白光啊？嗱，最好笑係咩咧？最好笑係咩咧？就係我人生第一次搭直升機就係咁樣搭嘅。哦。你冇印象㗎啦。跟住我話唔係有印象，嗰時有印象。跟住我好凍，因為失血好多啊嘛，就話好想瞓覺。佢話你一瞓就死喎，咁我唔瞓。真係講。英文啊？你用英文講啊？我嗰陣時係啊。friend 係咯。friend 係。佢話會死咯，佢同我講。You will dead 咁樣。You will die sorry唔係。跟住咧，但係你做手術咧要等喎。最好笑，因為你記得咁勁咧？記得點解咧？因為嗰時咧，佢話你係 patient 啦，咁你就需要打電話翻屋企話俾你知，你而家做一個有危險性嘅手術。哦，但要我打電話。要你打電話？係我瞓咗床度。你啲血病出嚟。係啊，跟住要我打電話嚇，
跟住要打你知跨嗰時打電話唔係好方便啦，跟住用手提電打過去要打啲咩長途電話唔知點打啦。咁好在我嗰時一齊去嘅香港人都幫我安排咗，即知道嘅，咁幫我搞呢啲嘢啦咁樣。咁都好萬幸嘅，咁我就做完手術咧7日就出咗院啦。咁後尾 Patrick 今日好開心同我哋坐低做 podcast 係 OK 嘅，好值得感恩嘅，好感恩嘅。咁啊上咗報紙係啦，佢就話跟住嗰個上澳洲報紙定香港報紙啊？澳洲報紙。話咩 car crash？係 car crash 咩啊？跟住然之後 Hong Kong people 係啊 almost die 咯嗰時。真係嘅 almost die 咩 serious 咩 serious 咩 accident 啊？咩 collide in the tree 我仲記得嗰句嘢。跟住佢哋冇辦法啊！當年我你覺得係咪人生高光啊？你嘅時候人生高光好似唔係好似都唔係好高光嘅其實。唔係我冇乜情緒嗰時，就係想快啲好翻嘅。哦。但好似都嗰時冇翻香港嘅，跟住喺澳洲繼續做下嘢先再翻香港。因為好似都透咗1個月啫喺嗰度。哦。好似喺度度假咁，係因為嗰時都好多災難，喺澳洲都好多災難，又俾人呃過糧，跟住又咩啊？呃糧咯，呃糧。我嗰時因為我畢業就去 work holiday 啦。係。咁我第一份工咧，即係其實澳洲翻工，即係而家都應該係嘅。有啲人叫翻黑工，有啲叫翻白工。係啦，黑工就係咩？唔交稅嗰啲叫黑工。你係翻咩工？一開始係黑工嘅。哦。咁開黑工又唔識啦，我去農場啦，咁農場通常就黑工，佢唔想搞咁多嘢啦。咁但係第一次咧，以我哋所知咧，就係佢已經拖糧，咁我哋就後尾發覺咧，即係有個二判啦叫做，即係個農場俾咗嚿錢，你去做嗰啲picking 啦，即係嗰時第一個場係做洋葱嘅，咁啊剪洋葱啦，咁啊收洋葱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發覺唔出糧喎，跟住就問個判，即係個二判咧就原來係韓國人啦，跟住我哋就知道佢就走去賭錢，就話要賭輸咗啦。咁咧第一次咧，咁啊就佢一路俾好多藉口，又話出咩個銀行過唔到數啊，係講到好奇怪啦，總之就係藉口啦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嗰時就話好唔掂喎，我哋就真係去揾嗰個農場嘅大判去講數。跟住咧，但係咧又聽過話上一年咧，佢哋講數咧係軍人嚟，咁伊朗嚟嘅軍人啊，我揸槍冇驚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咧，我哋話咁唔掂喎，都要追糧。咁啲台灣人咧，嗰時好多台灣人，跟住就有個 friend 咧就做喺瑞典嚟嘅，佢米九幾嘅，係啦，即係好似好大隻嗰啲。我哋成日話啲咩戰鬥民族咁嘅樣嘅，即係佢嘅人係好 nice 但係其實個樣係好戰鬥民族。好兇神惡煞嘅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話已經咁大隻都唔驚，咁啊5個人去啦。係。咁我好細粒啫嘛。係。咁嗰時去啦，點知咧原來坐低咧3個都未開始揸，啲人哋都唔會揸槍，嗰個大佬好似 The Rock 嗰個咧，嗰個 size 咯。跟住企2個都係咁嘅 size 喎，即係3個大，即係3個農場個話事人。門口唔係門口，即係有個傾訴嗰個咧，嗰個 The Rock 咁樣坐喺度。黐線嗰陣，人哋都唔使攞槍咁，我諗住你一個住啦，一個冇講到，但係其實冇打交嘅，其實佢哋有冇講到嘢啊？有講嘅，因為佢哋知道夠錢咧，佢哋俾咗個2判。哦。跟住但係個2判走咗，咁佢就幫我哋揾翻工，係啦，幫我哋揾翻工嘅，但係就夠錢咧真係追唔到佢話。哦。咁嗰次咧，我哋轉第2個工，真係要轉第2次工咯。咁跟住就，然之後咧就係嗰單嘢咧，我哋都報咗上嗰啲咩叫小額錢債處咁上嘅嘢啦。澳洲嘅小澳洲嘅有 record 嘅喎，真係有 record 嘅，但係都追唔翻份糧，我哋就都係揾白。所以你係即係 Patrick 操定係操希達啊？操希 Ted 即係你呢個袋喺澳洲成日都鬧事，成日鬧事，成日出事。跟住我哋嗰時好似走難咁，我就冇嗰個農場冇做啦，後尾我就去咗其他農場咯。咁就好多嘅，咁跟住係啦，咁呢單啦，然之後就去到西澳就撞一撞啦。中間都有試過好似俾人買豬仔咁樣去，因為你翻黑工咧，你係唔 guarantee 好多嘢。係。咁我試過即係一開始咧，佢哋去西澳咧就做蘋果場，蘋果場咁就係過啦。咁我哋話你想揾個地方，即係佢包埋屋㗎嘛咁啊。係。咁你上網揾嘅啫嘛，咁啊4個人去啦。嗰時去到個油站嗰度停低，點解油站停低都要入油？點知佢將你行李咧擺晒喺個油站一個 store 嘅一個 store 隔離間房，4埲牆，一個風扇，黐線。跟住咧係得4張床，咁係擺喺地下嗰啲4張牀好福喎。跟住呢度啊，跟住我係呢住呢度，住係啊，即係呢度。跟住每日咧就翻工嘅時候就車你去蘋果場度剪蘋果。哇，幾遠咩？好笑，跟住最好笑咧，跟住咧，因為佢哋嗰時個農場好大啦，咁有好多人喺度，跟住有個香港人咧就同我講話，佢呢度叫打喪屍啊嘛，即係你有冇睇喪屍片？每個喪屍片通常第一個先係咩咧？一定喺油站即係喪屍走出嗰啲，我見到係嗰個場咯。我哋就係去到嗰個場，跟住夜晚就係咁樣咯。但係仲要係夜晚冇娛樂㗎咯喎，冇娛樂㗎嗰時，跟住我哋嗰個喺度拗腳趾嘅啫喎喺度。係啊，唔知做乜㗎。跟住香港咧，跟住我哋住咗1個禮拜，個香港人咧頂唔順，因為冇冷氣啦。跟住佢有投訴啦，走啦。跟住我咧仲有好好笑嘅，我喺因為嗰個油站後邊係個廢置場咁啦。跟住我又唔知有啲咩做喎。
佢攞住個足球扮美斯，跟住我 friend 喺度仲喺度鬧我，你唔好嘥時間，快啲搬啦咁樣。跟住之後冇嘢，真係冇嘢做。你嗰時又冇即係電話個網絡又唔係無限數據噶嘛。係。咁你咪冇嘢做咯，變咗又喺度撥線咯，每日都會農場。都幾危險喎。頭嗰半年係好誇張，但係而家你總之係撞車拖糧，同埋住油站。住油站都試6個月內發生嘅事。我去咗一年內發生過晒㗎啦。哇！都好多好頭喎，好可以做手術做過啦，整頭骨。係啊，跟住又，但係其實 so far 個 trip 都係可以寫個自傳咯，即係我覺得，因為你喺網上面睇嗰啲 story 咧，都好似都好平淡，我覺得好平淡㗎啦，算。即係嗰啲咩即係其實你冇經歷過有啲嘢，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講啦，有啲嘢你冇經歷過，你係完全係同個世界完全唔同。即係佢話俾人嗰啲。你改變咗你啲咩嘅價值觀啊？我覺得所有嘢啱你就要去咯，因為你真係唔知幾時冇佢嘅，你真係唔知嘅喎。嗰撞車嗰下，我覺得佢都即係我嗰個都而家冇乜聯絡啦，但係佢都唔係特登害你嘅，我相信。即係你識得㗎而家？咁我喺嗰次識咯，香港人嚟㗎，因為佢翻咗嚟香港嘅，但係佢會俾人拉啊？即係冇話咩危險駕駛嗰啲啊？咁都冇嘅，炒咗車喎，炒咗車啫，咁都冇得危險駕駛嘅，即係賠家車咯。因為落大雨定係點樣嗰日係？冇啦，就係咁嘅。純粹炒車。呢排純粹炒車。直路冇袋鼠，直路炒車。咁我啲朋友問我點解直路炒車咧？因為佢太近沙碌咗出去，但係唔識撳煞掣，即係太驚唔識撳煞掣。即係佢係即係咁樣啊？拉咗佢出去，即係如果你太貼晒，佢碌食咗落去，咁佢拉咗出去咯。哦。佢拉咗出去又唔撳煞掣喎。哦。其他距離可以撳煞掣㗎嘛？咁但係佢冇撳煞佢，就冇咁啦。呢一年之後發生咗係咯，好多嘢，即係一生人都未必遇到咯，暫時應該可以唔使再遇啦。拖輪就可能有啦。係啊。即係呢個世界都好撞車比較少。撞車比較少。跟住仲有啲咩啊？但係澳洲好多人撞車同埋黑工。黑工咯，黑工其實喺澳洲都幾 common 嘅，不過就睇你識唔識揾咯。咁後尾越揾越好嘅呢個我哋就話係啦。咁我哋都聽過啲台灣人喺嗰度揾到第一桶金嘅。如果你勤力啲係可以嘅，即係可能佢。但係有冇糧？但係你嗰個油站嗰度做咗幾耐啊？咁1個月都做咗。都做咗1個月㗎。因為後尾搬咗。搬咗。個體驗嘅啫，搬下咁你都要揾工㗎嘛，你都冇錢㗎嘛。因為我嗰時帶好少錢過去嘅。咁你冇錢咁你都要揾錢嘅。所以咧第一件事啫，一個好嘅財政都好影響嘅，其實真係。但係如果你唔想用屋企錢咁你嗰時就要諗辦法去，即係你會有個經歷就係你要諗辦法生存落去，好似個感覺就係。係啦，真係去到差唔多個戶口好似冇錢。係啦，有錢有選擇。但係佢幾耐先搬翻去一個正？你覺得點為止？即係你係嗰個咩？即係你本身係4張床褥。係。同性定係有異性㗎？全仔嘅。全仔，跟住就冇冷氣。冇冷氣咯。有冇窗啊？冇窗啊！冇窗。油站都有窗。油站或者係個 store room 咁樣咯，好似。即係好似坐監咁樣。係咯，坐監咁啊！跟住你就住咗幾耐？住咗幾耐？1個禮拜咯，嗰度。1個禮拜。跟住搬咗去嗰個公頭嘅屋企啦，即係但係其實都好似環境會好啲啊！好啲嘅。即係有窗有冷氣。有冷氣嘅。咁嗰啲廁所嗰啲咧，有冇話沖涼嗰啲？因為其實澳洲啲屋都好大㗎嘛，啲廁所可能有2個，咁佢咪用。但係一開頭油站嗰度有冇得沖涼啊？好似有沖涼嘅，有沖涼嘅，簡陋啲咯，簡單啲，係啦，都住過好多好簡陋嘅嘢，但係越住咗，我覺得你去到有知識你就識揾㗎啦啲嘢，係啦，咁跟住開始有啲朋友啦，係因為其實澳洲嘅香港人可能個圈子都有㗎嘛，係，以前唔識啫，而家你再去澳洲又唔同啦個世界，網絡放大咗好多啦，而家又冇咁易俾人呃啦，係啦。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經歷。你嗰陣時係幾多年前啊？10幾年啊？13年都其實都網絡都好發達㗎咯喎，13年。其實發達㗎。iPhone 都出咗其實有網上網㗎有。第5、6代。唔係喎。其實啲人覺得澳洲唔發達咧係，因為嗰啲 white trash 啊。我唔知點解，因為講咩西澳就咩啊東澳咧就係咩比香港咩落後10年啦，跟住西澳又比東澳落後10年咁樣㗎嘛。即係佢就咁講啦，我聽嗰時就聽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喺澳洲嘅時候咧，你當佢 digital payment 啦，即係而家 PayMe 啦，即係 FPS 啦，其實嗰邊已經用緊㗎啦，即係香港未用嘅，嗰邊係已經唔係用 cash 㗎啦。所以其實好發達，其實你上網又好發達啦，冇時差啦，其實啲嘢好，只不過可能啲嘢慢啲啫，因為大家個節奏好慢係啦，喺香港好急嘅。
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經歷。嗯，雖然你要問我再去唔去到咁嘅狀態，只可以瞓街咁樣瞓，我諗而家就未必得，係啦。咁嗰時平，要慳錢就乜都得。但我都可以試下，即係有後生都可以試下。你多唔多佢 working holiday 有冇啲係即係正常旅行？唔係正常旅行，即係 for working 嘅旅行，即係叫咩？佢叫出 trip 啊嗰啲。出 trip 咯，出 trip 都試過嘅。咁我係因為我係教體育㗎嘛，咁成日都會去唔同嘅地方，可能帶下比賽啊，跟住帶下隊啊咁樣啦。得意個位係所有嘢都要自己安排晒，仲要係睇住啲學生安唔安全咯。係啦，跟住我哋成日因為都會去台灣嘅，成日去台灣就係同啲小朋友咧，台灣最興咩？就夾公仔，所以次次咧啲學生佢都會問我攞錢。嚇！咁你唔俾得佢喎？都唔係得叫我咪同佢一齊玩咯，玩完之後咪俾公仔佢咯。哦。係啦，同埋都幾開心嘅一樣嘢就係。即係就變咗係你玩啊！同啲學生一齊可能咪又去多唔同啲叫做夜市嘅，跟住就可能一齊玩槍 game 啊。但係你啲學生唔係小學生嚟嘅咩？係啊，係啊，咁佢哋都會想玩㗎嘛。但係所以老豆唔係，所以佢阿爸阿媽俾零用錢佢定係佢真係用你啲錢啊？其實佢阿爸阿媽會俾零用錢佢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話啊，我想好正喎呢個 game 咁樣，咁我就即係你知道通常都好多鋪㗎嘛。佢就話一齊玩啦咁樣，咁我完咗嘅時候就會送埋啲禮物啊。咁會走散㗎，你咁生日你成班好多人㗎嘛。會㗎，有機會。所以其實最好係咩咧？最好就係同啲爸爸媽媽都一齊過嚟嘅團咧，就最開心嘅。咁我哋又寓工作於娛樂，佢哋又安全啲，咁樣咯。都係多㗎，即係阿爸阿媽一齊去玩。係咯。多㗎，開心㗎。因為佢哋好想都一齊，同埋佢哋因為我係玩啲新興運動啊嘛，玩多比盤啊嗰啲。咁所以最重要就係俾到爸爸媽媽之後，跟住自己就可以 free 啲啦。開心。咁你就到時都出現就得啦，佢哋嘅自由活動啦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咪即係叫做 organize 啲咯。因為台灣幾得意嘅，台灣咧原來唔同嘅學校咧，佢有自己嘅主題，因為可以喺政府度攞啲基金，然後就去起一啲設施一啲譬如話起大樓又得，你起一啲譬如話整翻新個籃球場又得嘅。咁每一間學校咧，佢有自己唔同嘅一啲主題。例如我去啲咩主題咧？教點樣當地震發生嘅時候點樣做啦？係成間學校都做呢個主題啦，跟住有 task 啦，有任務啦，跟住有 AI 嘢啦，係啦。到最尾嘅時候係演習啊嗰啲係有喺度啦。有啲就係整嗰啲演報咯。演完啲報之後就俾翻我哋咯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呢啲就都幾得意嘅，即係等同於香港啲 eco tour 咯。咁開心。開心㗎，開心㗎。因為我冇去過，但係我點解我以前讀書冇呢啲，讀書有冇呢啲？我係交流團咯，但係翻大陸咯。翻大陸。係啊，即係而家好興㗎嘛，翻大陸交流團。哇！而家全城熱話喎。係啊，但係唔係我嗰個係咁，即係逐步都有啦。咁而家好似係必然咁樣。咁我嗰陣時係好似唔係最興嘅，但係都興嘅。即係因為可能隔咗5-6年，而家我對個中學6-7-10年啦，大概10年啦。咁而家時代唔同啦，咁你都要即係親近啲祖國㗎嘛。咁我哋嗰時都要嘅，咁我都認識咗祖國好多嘅。咁就要參觀啲博物館。我係嗰次 trip 係上海南京嘅，跟住咧就參觀都要面試價嗰啲㗎，因為咧個 trip 好抵啊嘛，4000蚊玩4日3夜。5日4夜啊！哇！為咗去旅行去又坐即係坐正常唔係 budget airline 啦，坐正常坐正常 airline 咁樣啦。阿港龍啊執埋添啊，即係唔係執就係坐完執咗，唔係坐完執咗咁唔關我事嘅佢執笠。跟住咧就參觀啲博物館啦，咁樣認識下祖國啊咁樣，咁有唔同嘅。咁你南京就即係一定係嗰個博物館㗎啦。你有冇去過？即係關於南京大學嗰個博物館都好多嘢睇嘅咁樣，咁但係咧我最深刻就唔係呢樣嘢，最深刻咧就係我有一個疑似撞鬼事件，係疑似撞鬼事件。咁話説咧就我同另外一個 friend 咧就即係都
唔係叫貪玩，純粹覺得你完咗咪落街食宵夜咯，即係咁樣啦。咁嗰陣時我已經中午㗎啦，咁即係有一個一定嘅自理能力啦咁樣。咁我去酒店對面食啲串燒咁樣，即係大陸嗰啲串燒啦咁樣嗰啲。咁冇嘢咁我同個 friend 落去食，跟住翻上嚟咁樣。咁翻上嚟咧，我同我個另一個朋友阿 A 啦咁樣都冇嘢嘅，咁咪翻個房咯。咁但係咧，另外有一班人咧，另外一班B、C、D 啦咁樣，咁就突然間好騰雞喎，就揾我哋。跟住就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原來佢哋 B、C、D 咧就想揾我同埋阿 A 就一齊去間房玩咁樣啦。咁跟住咧。喺主持嗰個時間咧，其實我哋就喺下面食緊嘢噶嘛，但係佢聽到我哋應門嚇，聽到你把聲，聽到我朋友係 A 把聲咯，喂唔好搞啦，我哋都唔知咩啊咁樣嚇，但係你點解？但係佢又走咗啦，點解發？佢之後同我講，佢之後揾翻我哋咯，佢之後我哋翻咗嚟，跟住話吓，冇啊咁樣咯，我哋早落咗街食嘢喎，係咪起錯房啊？唔係肯定係啊！聽到好明顯係聽到阿 A 把聲喺度講嘢。大啲係咪去錯房啊？唔係，一定唔係，因為佢哋騰到咧，我哋最後嗰晚係5條友一齊瞓嘅。哦。係啊，男校嚟㗎。男我搭釘，場外聲優，場外聲優喺度笑，好驚㗎嗰陣時候。你而家講都驚啦！而家夜晚11點，我哋而家錄緊個11點半啊。好驚啊！即係我同我嗰個另外阿 A 度落街食嘢，喺嗰度食嘢嘅時候，有班人喺度敲我哋間房度揾我哋。我入邊有人應門喎，有人講嘢喎，話唔好搞我哋，講廣東話喎，仲要爆埋粗喎，唔方便講啦，唔記得咗啊，唔好搞我哋啦咁樣咯。好棘喎！係啊，所以呢個係我最深刻嘅經歷，就係我第一次撞鬼嘅，叫做旅行撞鬼。我啲 friend 成日話撞鬼，但我成日都，但係嗱，好在我唔係親身撞啫喎，即係我係叫做咩咧？你都驚啦！驚㗎，但係最好是係嗰晚都係喺我間房瞓啊嘛。我唔知係陽氣勁啲啦咁樣，或者係跟住我都因為我就信仰啦，咁我同佢哋祈個禱啦，咁樣希望平安啲啦咁樣。咁都要做嘅咁樣，咁唔係都需要嘅。咁嗰下咩啊？咁例牌好笑。唔係咁，我好需要啊！嗰一下係依家都需要，但係嗰一下係好需要呢個提供一啲情緒價值啊嘛。OK， 情緒價值啊嘛，好緊要啊嘛，係都唔可以開玩笑嘅啲嘢。不過係唔可以開玩笑，但係好認真嘅嗰陣時候，係啦，即係而家講係輕鬆啫，但係嗰陣時就係好驚嘅。咁樣咯，咁好彩係叫做最後嗰一晚，係咪最後一晚咧？我唔記得咗，總之最後嗰1-2晚啦咁樣，咁就遇到呢件事咯，咁就成為我即係可以講咗咁耐，而家都講到有啲心有，即係咁認真講，再揾個時間去多次睇下係咪真係咁。唔會再去㗎啦，因為佢嗰啲酒店咧，佢係我唔知佢有冇執到啦，咁佢呢啲交流團嘅酒店就唔會好靚，但係佢唔會好差啦，即係你大家都明啦咁樣。咁佢會入面夜晚會攝張卡㗎嘛？嚇你唔知咩？攝張卡，每次都會攝張卡，然之後你可以微信，然之後會有啲人有啲服務㗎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呢一隻咯，即係嗰啲保安係呢一個程度嘅。呢個級別嘅，但係你哋係學生喎。佢理得你咩？佢間房鬼知住邊個啊？係咪先？有亦都其他嘢住啦，好似。咁佢又會攝張卡埋你，你話一睇咁啊，一入房就睇到㗎啦。即係咁低 budget 啦。咩啊？你一房我唔係好正常喎，間房2人房咁樣大大地咁樣，兩張單人床咁樣，跟住有廁所咁樣，即係大陸啲酒店唔會太細㗎咁樣。咁但係只不過佢係會撞鬼，同埋佢會你門口嗰張卡仔你可以微信，然之後嗌外賣咯。唔係美團嗰啲啊，嗰時唔興美團啊。不過係如果你話你有冇見過啲啊？內地嘅嗰啲酒店咧，好唔隔音嘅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就係咁我嗰陣時咧又係即係同班朋友一齊去大陸旅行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其實普通酒店瞓緊覺㗎啦已經，突然之間聽到啲呻吟聲，
同埋啲叫一床聲。個一個唔隔音咁嘅。哇！完全隔係完全唔隔，跟好住大聲嘅。好大聲。係咪因為收咗錢，所以就即係交足個功課？有機會係可能見到啲紙仔，然之後就 call 到人上嚟啦。即係你嗰時都有紙仔嘅，但係就冇 call 啫。我冇紙仔啊！嗰間酒店冇紙仔啊！但係我諗就係啲人就即係總之就俾我哋聽到啦。咁啊，我聽到啦，跟住我第二日我就再問我朋友聽唔聽到，咁佢又聽唔到喎。係啦，但係我就好明你咗唔開啫嘛？係聽到嘅喎，咁樣啦。咁啊，不過都明嘅，都明。都明。地方問題，土地問題，土地問題。乜嘢咁？人哋酒店房其中一個功能就係呢樣嘢啊嘛。都係，佢個隔音差啲。通常啲酒店你如果喺11、12點見到啲好靚嘅女士着得有高踭鞋嗰啲咧，通常都會係咁樣㗎。哦。經驗之談。我談唔係。經驗之談你個話經過咗講嘛？你好逼喎！你呢個嘢。你唔係即係大陸公幹多咧，可能大陸公幹，我哋見到佢見到唔一定要㗎嘛。大陸公幹多，佢避開㗎嘛要。但係你嗰次唔係公幹喎，好似咁。咩啊？你嗰次係咪公幹？啲 friend 我同 friend 去玩啫喎。玩㗎咋，唔係公幹嚟㗎。係啊，去大陸咯。我另一個深刻嘅旅行經歷咧，就係慶祝生日，因為咧我生日係7月25嘅，即係睇下大家。係7月25，大家記得。係啦，跟住咧就咁就因為正值暑假，咁好多時都會一家大細去旅行咁樣啦。咁有一次係同你去嘅，總之我哋 family trip，因為 family trip 咁樣啦，即係幾個 family 去旅行。咁咧嗰次咧就係咁啱又係踩正我生日咁樣。咁我哋就去 Bangkok。咁因為我係好中意打邊爐嘅，我係由細個已經好中意打邊爐嘅，即係我由9至10歲已經中意打邊爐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喺 Bangkok 咧就揾咗間叫機械人邊爐嘅餐廳。哦，咁你講我記得啦。係啦，機械人邊爐個得意就係其實佢日式火鍋嚟嘅，純粹係佢好似有啲機械人幫手出餐咁樣咯。你幾年前話？N 年前，2011年。咁真係好先進㗎咯，當年。先進㗎。好新奇㗎，好新奇㗎。其實佢係一個回轉，然之後會送啲牛肉嘅一個鬼嚟嘅啫。我印象啊。咁但係咧 ，Bangkok 最出名係咩啊？塞車。咁咧塞到成我哋可能當約8點，我唔記得咗啦。遲好耐啊。總之7點仲喺架旅遊巴度。哦。咁點算咧？咁就個旅遊巴度切蛋糕咯。咁係咩？有呢一幕咩？有啊！旅遊巴切蛋糕有啊。你唔記得咗？我唔記得咗旅遊巴，我淨係記得等好耐咯。等好耐，咁喺旅遊巴度唔知做咩做好，跟住就喺旅遊巴度切蛋糕。就因為我去到間餐廳9點幾10點㗎啦，咁我勁快食完就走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呢個係深刻經歷就係。我仲記得有人喺嗰個瀨尿旅遊巴度急尿，係啦，但我唔記得咗最尾點啦。我唔記得咗咯。急尿係一定有㗎啦，即係搭長途旅遊巴。係。但係我都唔記得咗咯。我唔記得咗。總之嘅印象就係機械人打邊爐，然之後旅遊巴切蛋糕，就係呢個開心經歷咯。你有冇咩慶祝生日啊？係啊，慶祝生日同 Marcus 好似有，我哋幫過 A 小姐慶祝生日，係啦。係 A 小姐係。你可以開呢個開名喎，呢個開咗 A 小姐名喎。平時你嗰啲唔開名喎。我哋因為陣間好多個角色，我好似好難講，就個 friend 落 friend 咁樣。好啊 ，A 小姐。嗰時我諗下點樣先？嗰時都係去無錫嘅。上海啦，係上海。咁咧就去幾日啦咁樣，咁樣咧即係咁咧就係佢生日啦，我哋知道，咁我哋都成班朋友一齊去嘅。咁咧但係咧就，我哋啱啱先記得佢生日，即係比較衰啲嘅。咁咧，然之後我哋去，跟住佢早咗一日去上海啦，我哋遲一日，我遲一日跟住就諗啦，死啦，去到機場。即係佢飛咗啦。佢飛咗啦，我哋喺機場先記得呢件事。咁買唔買禮物咧？咁就買啦，跟住已經入咗機場，係入咗機場閘啦，已經入咗。跟住佢哋喺啲 store 度啦。咁我就同另一個女仔 friend 啦，咁佢就話：喂，買本書俾佢啦！咁本書係咩嚟咧？嗰本書就即係啲18禁嘅書嚟嘅。唔知點解嗰時買啦？但唔係我 suggest， 我要澄清唔係我 suggest， 係你係邊個朋友 suggest？另一個E小姐佢 suggest。E 小姐 suggest 一定唔係我嚇。我會踢翻佢嘅喺我你可以踢翻佢係啦。咁買咗咯，大家好開心買咗，但係唔知點解當年大家都 agree 買呢本書嚇。係啦，咁買咗好開心，跟住又冇諗點數。大家都係做咗先，跟
跟住去到咧，咁你就嗱，所以慶祝生日咧有啲儀式感，一定要蛋糕蠟燭，即係我覺得都要嘅。好啦，咁我去個地方啦，去嗰、嗰個叫咩 hostel 啊 ，Marcus 記得。跟住我哋仲要係咩嘅？嗰度總之係一個一個叫做咩院咁樣就改建咗嘅，即係啲歷史遺跡嚟。係歷史遺跡嚟嘅，但係酒店嚟嘅。So call 酒店啊， So call 酒啊係，裏面係酒店嚟嘅。但係其實你知大陸啲酒店其實好早就會閂晒所有嘢㗎啦嘛。啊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，其實幫佢想搞慶生嘅時候，已經係講緊9點零10點鐘，其實乜嘢都基本上都冇晒冇曬嘅啊連蛋糕都冇㗎啦。係係啦。係啦咁然之後我哋要好似 call 嗰個酒店嘅西餐西廚部，跟住就真係想要蛋糕，咁冇蛋糕點咧？攞西餅，全部西餅攞晒出嚟，全部西餅攞嚟出嚟買咯，哦。係啦。買晒啲西餅。即刻買咯，跟住我仲記得好似推架車，唔係推架車係我哋自己後尾咧買晒啲嘢啦，跟住咧嗱，其實咧有前設嘅喺架車度咧，我哋係知道佢知道自己生日噶嘛，咁我哋都好多人成班朋友啦，就話慶祝生日啦，跟住慶祝生日點咧？話唔知攞個電話攞條蠟燭就係咁意啦，啊慶祝咗啦嗨咁樣咁我錄，即係等佢以為係得咁多嘅啫。哦。係啦，我話翻香港先啦咁樣，係啦，即係鋪墊嗰啲嘢。開心咧嗰下其實。嗰下應該係唔知喎，好似文化佢有少少嘅。你覺得咁求其嘅，咁樣係咯咁求其咁，跟住咧，好啦咁冇啦嘛，真係，咁樣可能覺得我哋都冇乜儀式感啦，成班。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真係諗住去到先揾嘅，點知去到真係好似 Marcus 咁生曬啦。係啦，係買咗西餅嘅，後尾個餐車我記得係點揾嘅，係我哋入個廚房睇下有啲咩刀刀叉叉啊，又話有。點解你會入到個廚房嘅？因為已經閂晒，即係你明唔明嗰啲？點解你會入到去個廚房嘅？佢唔係冇人理㗎。冇人理㗎，跟住係。佢咪嗱，即係咁咧，你買西餅咧，咪有個 store， 即係跟住會跌嗰個 excess 嘅。咁咧就係即係平時買西餅咪好似有個即係個 bench 咁樣，即係收錢嘅收銀。即係你去例如聖安娜咁，你咪見到即係有個櫃有蛋糕櫃。咁我哋係爬咗去裡面，然之後望到嗰個餐車係唯得成個場得呢個工具啫，可以拎得出嚟嘅。咁我哋就攞咗架車，其實都唔知用乜嗰時。啊咁啊，攞架車不如扮。就話哦，咁啱其實我扮 room service 推入去。係咩？我咁講。係跟住我哋扮啊嘛要，即係諗緊點樣，即係總之有啲咩道具我哋就諗。總之與此同時咧，已經一班人咧喺度stand by to me 咁樣㗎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咧嗰時係 hold 到佢過12點嘅。係。咁即係個生日已經過咗㗎啦。係啦，咁佢 A 小姐同 E 小姐同房嘅。咁我哋點樣 hold 咧佢啫？跟住 E 小姐一路都喺個廁所度，因為你要 make sure 咧係個 A 小姐撳 room 有 room service 係 A 小姐咧出嚟開門見到我哋嘅，即係已經慶祝完，即係第一輪嘅生日已經慶祝完咗㗎啦。係啊，就扮吹蠟燭，係啦，就完咗。跟住去到正12點咧，我哋就成班人喺佢門口嘅。係。咁但係要去 make sure 佢開門啊嘛。係。因為又驚佢已經做完護膚嘅要瞓覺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阿 E 小姐咧喺個廁所咧 hold 咗好耐嘅，跟住就好佢為咗間諜啦，就俾知我哋成個時間點樣啦。係。係啦，佢就 hold 又喺裏面沖緊涼啊，又咩發出佢哋一路拖個時間啊。係。咁最後咧就係啦，咁我哋就成班人等晒啦，跟住好好笑嘅，即喺走廊就拖晒喺度啦，跟住就我話空 room service 啊就扮啦，跟住係咁撳咯，跟住佢就有 room service 咩，跟住佢開就我哋就唱生歌。哦。係啦，就咁啦。跟住咧其實都幾開心嘅嗰次係，即係我哋用盡我哋嘅方法去搞咗個小型生日，係幾好笑嘅。咁但係咧跟住咧大家就對份禮物好有興趣啦。係，跟住我即場拆嘅，冇拆啊！俾咗個，即係我哋話嗱，通常呢啲18禁嘅嘢咧，我哋就話要揾個紙袋，好似揾咗個 Starbucks 嘅紙袋袋住佢嘅，有一次。總之揾到個紙袋咧，跟住開咗佢，佢一開始係估啊，係咪啲咩咩奇怪嘢？佢一開始已經估到其實，唔知佢已經估到我哋會送呢啲嘢。係。可能係咯，可能。咁佢中唔中意啊？我後尾問，其實咧佢又冇開過本書嘅，但係咧嗰個 trip 有幾日㗎嘛，個個都問我哋想開本書，其實個個都想睇就係佢自己隻個佢就話係咪我哋自己想睇啫，特登買俾佢。咁 anyway 咧，後尾我過咗半年定1年後尾問佢咧，你仲有冇睇嗰本書？佢話俾阿媽掉咗定係點樣好似？哦。佢失咗，唔係佢話失咗喺床底嘅，但係唔知有冇俾阿媽掉過。攞而家又唔自己用，即係唔係唔自己睇下？睇咗我就唔知啦。係咯。唔知啲。可能佢睇咗咧。睇咗唔知。佢驚唔同你。而家可以問下嘅其實。但係佢應該唔好睇，我聽咗嗰個名，我都冇睇咯。咁我唔知啦。一個好老㗎。唔同方法就有即係可能每個人需求唔同啊嘛。我唔係好啲味嘅。唔知啊。問翻我咧，我哋既然咁樣講起呢個 topic，我問下佢。可以啊。follow up 就咁咯，都幾，但係其實 so far 都幾開心嘅，我覺得成件事，即係你
我覺得成個經歷啦，同埋你有成班人一齊去旅行，同埋你又一齊搞咗個一個咁特別嘅生日係好開心。講好多年啦。旅行係要好睇腳咯，其實真係，即係我覺得一啲好玩嘅腳都困難嘅，因為你每個人咧對旅行個 expectation 都唔同噶嘛，即係有啲人就想 hea， 有啲人就想搶啲咁樣。咁你哋係邊一 type 㗎？我係 hea 中係咩？hea 中帶搶咯，即係我 hea 中帶搶。叫 hea 中帶搶，你中唔中意 plan 啊？我要 plan，因為咧我係呢個都可以講一個令我即係我改變咗我對旅行觀念嘅。因為咧以前因為我第一次自己去旅行咧，除咗嗰個學校 trip 之外咧，就係我嘅 grad trip 啦，即係中學 grad trip 就去大阪啦，同成班同學8個一行8個人定7個人唔記得咗8個人咁樣，係啊8個人一行8個人就去個叫大阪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你去日本8條友其實係困難噶嘛。咁但係我哋又冇乜點 plan 嗰啲咩喎，咁樣即係純粹 plan 啦，一日去歐嚟，跟住一日就唔知做乜咁樣，咁冇乜點 plan 啦咁樣，就諗住到嗰陣時就覺得即興係 OK 嘅咁樣，但係其實咧去到最後呢個反思就係即興係唔 work 嘅，因為你每個人想睇嘅嘢都唔同，每個人想做嘅嘢都唔同，可能有人想做 A，有人想做 B，有人想做 C 咁樣，咁其實你係要好好去協調究竟每個人嘅 expectation 有咩唔同咯。咁自此之後咧，我就變成一去到旅行咧，我就如果 MBTI 咧就係一個 J 人咯，即係我係接受有 Excel 行程嘅，係啦，咁樣就我唔知你哋會唔會？你接受 Excel 行程定係你會 plan 過 Excel？我會 plan 下，然之後我唔會做 Excel， 但係有人做 Excel，我會 fill in the box。哦，咁我哋可以黐落去旅行喎，幾好喎！但係因為我唔會，我會係咁要 plan 下，我知道大概每一日都做啲咩，但係做唔做咧係或者做成點樣咧，我係唔介意嘅。咁你哋會唔會分開玩嘅？我覺得其實分開玩係好嘅。我而家去咗咁多次旅行咧，我覺得某程度上嘅分開玩係好嘅。以前就夾硬一齊嘅，就會覺得懶係嘢，即係好似賴低咗對方咁樣。但係漸漸我覺得分開玩係好嘅。係啦，可能你去到一個地方，咁你就分開啦。分開啦。係我哋要有一個位係大家一齊，跟住咧就其他時間就分開就好啲。就有啲嘢可能係如果多過5個人嘅旅行咧，其實或者2個人都係。其實總之，如果你咁啱睇嘅嘢唔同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假設我當行街，其實你去到個商場就可以解散㗎啦。因為真係每個人想睇買嘅嘢都唔同啊。即係如果情侶就唔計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係 friend 嘅話，我覺得係分開某適當嘅分開玩係避免個衝突嘅。係，都真係。我嗰時點 plan 㗎？我淨係會 plan 某啲景點咯，跟住中間就自己 fill in the plan。如果有人 plan 咗咧，我真係試過人哋 plan 咧，我完係睇都唔睇嘅。你噏乜我就做乜嘅，即係淨係睇要俾幾多錢。但係我覺得係要有啲係 shut up and follow，但係有啲人係會好衰㗎嘛，即係佢又跟完又怨。係會㗎。跟完又怨，呢係最衰嘅計，即係佢又唔俾橋，但係佢又去到嘅時候又怨。但我嗰時咧即係或者到尾咯，到尾。我早幾年咧去旅行咧去日本咯，因為我好少去日本嘅細個。咁跟住咧畢咗業啦去日本啦，即係唔計跑馬拉松。如果跑馬拉松就真係要 plan 馬拉松啦。係。咁跟住咧嗰次去大阪，咁咧我第一次去大阪喎，咁我唔識噶嘛，咁我個 friend 咧就已經好叻啦，擺晒 Excel。跟住咧我就睇到去心齋橋啦，我唔知心齋橋係咩嚟嘅，我就係見到佢排咗啲人，跟住我真係走去問個 friend，點解我哋行一條橋要？我真係以為一極，唔係即係你明唔明？即係我係未高過都費事喎，冇可能條橋一日咁犀利嘅。咁長？係咯，條橋咁長嘅，青馬大橋跑唔到。跟住我實啦，跟住佢哋後尾笑我啦，跟住話即係我有個 friend 笑我咩 shopping 啊嗰度要跑耐。係啊，但係我 OK 嘅，即係其實咧中間因為我都幾可能 work 落嚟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都瞓油站都瞓到啦。其實你安排啲咩我都照食㗎啦，照食嘅。其實我咁多年，我覺得去旅行都真係咁樣嘅。我覺得好多朋友都好錫我啦，係啦。如果佢有睇你係啦，我都會講真係好錫我。佢其實唔係好介意我有 free ride 啦，即係好似有智障咁啦。咁即係我除咗識俾就俾錢咯，同埋跟住行。呢個係非常之好㗎，即係我覺得你可以冇意見咯，但係你唔好怨咯，或者你怨你提早講，即係你唔好去到先怨。我聽我有個 uncle 佢講，因為係我覺得都對於旅行嚟講咧，特別一班人一齊去旅行咧，一個 alignment 好緊要嘅就係你
因為大家唔係事前講定，大家因為唔係真係有俾錢去搞旅請個導遊定唔知乜嘢，其實大家都係義務。係。咁但係所以調翻轉，我哋最主要都係想開心㗎嘛，所有去旅行。所以其實你想嘅你就跟咯，你唔想嘅你就唔跟，係你自己決定嘅。係啦，唔好怨。我覺得呢樣嘢咧係要一開始嘅時候 ground rules 係要講到明嘅，咁大家就會開心好多。呢個真㗎。係㗎，係㗎。但係有陣時唔係個個都識得一開頭整 ground，就覺得會唔怨啊嘛，最後自己可能怨咗啊嘛。冇啊，我覺得要講定咯，有時有啲位。所以我覺得係真係要溝通咯，要溝通清楚係啊，大家要嘅嘢唔同。所以咁多年都好在萬幸冇乜事，冇穿冇啦。好啊，我哋都時間係咪差唔多啦？差唔多。幾多？講咗我諗成粒鐘㗎啦，應該。103，我勁喎！你講咩10？邊度寫到103啊？嗱，哦係喎，唔係冇咁多嘅，係咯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